大家好，我係 Angel， 歡迎收聽我呢期嘅頻道。Angel 依家咧係位於海魚灣呢一邊咧，同大家拍攝一套69個方嘅兩房。哇！呢一套兩房咧，佢主要係睇田園風光㗎，佢可以睇到我田園景啦，同埋我哋嘅山景，視野係非常之開闊，前面係完全冇遮擋嘅一套啊！所以如果中意睇田園風光嘅朋友咧，呢一套咧一定唔好錯過下。咁而家咧 Angel 就喺我哋海魚灣嘅1樓啦，呢邊花園裏面嘅綠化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㗎。咁海魚灣咧其實係位於我哋碧桂園嘅3期啦。咁我哋隔離就係我哋嘅交通中心喎，所以平時喺香港啊、深圳過嚟嘅朋友咧，坐車坐到我哋嘅3期交通中心咧，步行翻入嚟我哋呢個海魚灣單位嘅話咧，只需要5-6分鐘㗎嚇。咁樣除此之外咧，除咗我哋嘅交通非常方便，同埋3期嘅商業咧都係非常之多㗎嚇，佢有我哋嘅小食啦，有我哋嘅海鮮街啦，亦都有我哋嘅飲茶啊、洗頭啊、揼骨啊，都係行出屋苑幾分鐘就可以滿足到大家㗎啦。所以喺海魚灣呢邊住咧，商業咧係完全冇問題㗎，交通都冇問題㗎。出翻我哋嘅屋苑咧，都可以坐我哋咧碧桂園專屬嘅免費穿梭巴士嘅，1期到5期咧都有我哋嘅上車點同落車點。想去街市買餸嘅朋友咧，坐我哋呢架車咧，去到我哋嘅街市大概都係2-3分鐘到都可以到㗎啦嚇。可能唔止2-3分鐘，可能都要5分鐘，我哋預佢5分鐘啦，反正都係幾分鐘之內就可以到我哋10里入邊最大嘅街市銀富街市㗎嚇。好啦，唔講咁多先啦，如果有中意田園風光嘅朋友咧，呢一套單位跟住我哋個鏡頭去睇片先。OK， 咁依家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啦。呢個單位咧係朝東向嘅。咁而家 Angel 就喺呢個露台度啦。呢個露台嘅視野真係非常之舒服嘅。佢主要係睇山景啦，同埋我哋嘅園林景嘅視野真係非常之開闊啊！綠油油嘅一片真係好舒服啊！咁之前業主咧就喺呢邊咧擺咗我哋嘅一張台仔啦，同埋我哋啲竹椅啦，平時啊、日頭啊，或者係下晝咧冇事做，我哋坐喺呢度咧都可以好舒服咁欣賞我哋呢個田園風光同埋我哋嘅山景啦。或者中意食煙嘅朋友唔想喺屋裏面食，喺出面食都係非常之好㗎。咁呢個露台咧其實都係好闊落㗎嚇，因為咧我哋廚房有個生活小陽台啦，所以基本上業主都喺生活小陽台度放洗衣機。咁洗衣機就唔使擺喺我哋嘅露台度啦，所以就空間就會足咗好多啦。咁上面嘅晾衣杆咧，其實都已經做好㗎啦。由於業主可能比較長時間冇住啦，咁我哋嘅天花板其實係有少少污糟嘅，到時叫阿姨過嚟咧整理一番咧就可以啦。咁中意封窗嘅朋友其實都可以封翻個窗啦，但係咁舒服咧 ，Angel 建議唔需要封都可以嘅，因為我哋夠高嘛，我哋係一個中高樓層度嘅。OK， 我哋而家入翻單位睇一睇入邊係點嘅先。呢個單位咧，業主依家其實係重新裝修過㗎嚇，所以咧都算係好新淨啦，家私家電都會贈送翻。咁入嚟嗰陣時咧，其實 Angel 係幾中意呢個梳化嘅款式嘅，但係攝影師話呢個梳化其實有啲污糟啦，咁我就睇咗下啦，呢個梳化如果想用翻嘅朋友咧，係可以拆出嚟清洗嘅，都係可以繼續使用翻，唔緊要㗎嚇，佢表面係有啲污糟，咁樣咧，呢邊仲有我哋嘅大芒電視同埋我哋嘅茶幾啦，都係比較闊落啦，成間屋茶几都可以建議要翻，真係好新淨啊！呢個茶几應該係新㗎，咁嘅電視機同埋咧，我留意到咧呢邊咧可以放我哋嘅遙控器啊，同埋我哋嘅 WiFi 嘅，都係非常之細緻嘅一種裝修啦嚇，到真係建議打掃一下就可以用啦。不過咧，入屋嗰陣時咧，我哋都留意到我哋嘅天花板上面係已經甩咗皮啦。雖然佢呢個係重新裝修過，但係甩咗皮呢個咧都係需要我哋自己去修復㗎。成間屋嚟講，我覺得家私家電其實仲可以用翻嘅，就係要簡單咁清理過一次先可以用啦。不過甩皮呢一個咧就需要我哋修復啦。呢個都算係我哋呢間屋嘅缺點啦嚇。同埋呢盞燈。廳呢度呢盞燈都係唔着㗎，到時我哋應該都係要換翻個電燈膽啦，或者換個 LED 燈都可以啦嚇。呢度咧入門口就係我哋嘅餐台先啦。餐台咧除咗張台係有啲新之外咧，其實咧我哋嘅4張凳都係
有啲污糟，佢可能係因為白色啦，咁所以就比較唔襟污糟啦，你睇下已經黑晒啦。亦都有可能係因為咧長期唔住嘅原因，都有可能。呢種皮質咧 ，Angel 建議係用牙刷加牙膏攞嚟擦嘅話咧，都可以擦得好乾淨。咁如果介意嘅朋友，呢4張凳其實都可以換一換，都冇問題㗎嚇。呢度仲有我哋一個儲物櫃啦，同埋 Angel 咧都有見到有人咧。即係有業主咧喺我哋嘅入戶呢度咧裝一個鞋櫃嘅，到呢度嘅鞋櫃上面咧仲有個到頂嘅置物櫃，咁樣嘅話咧成間屋嘅儲物空間都會多返好多，都可以咁樣做。呢度咧就我哋嘅門口啦，我哋門口咧呢道門嘅話咧係交收標準嚟嘅。不過業主咧佢係 keep 得比較新淨啦，所以都堅持可以用返，唔需要換成道門嘅，可以換返個門鎖。雖然佢個門鎖都係好新，咁唔中意拎鎖匙嘅朋友咧，換返個密碼鎖咧，可能依家嚟講就會比較方便啦。咁中意拎鎖匙驚唔記得密碼嘅朋友咧，咁我哋就可以換返個鎖芯啦，都可以嘅。就係個門框咧，門框都係有少少裂紋嘅喎嚇。門框如果我哋唔需要換成道門咧，其實個門框咧簡單修復都係問題唔大㗎。嗱，就係成埲牆啦。我 Angel 依家覺得主要就係牆身比較麻煩啲，因為咧甩皮嘅地方要修復啦。咁其餘比較污糟嘅牆身咧又要重新油一油啦。其餘咧問題就係唔大啦。嗱，上一手業主咧就係將個鞋櫃裝咗喺呢度，其實都可以 keep 住用返嘅。呢個鞋櫃都幾好。跟住落嚟咧，先睇睇我哋嘅細房先。呢個細房朝向都係朝東嘅嚇，好光猛嘅。其實呢邊依家佢拉咗個窗簾，我哋都覺得成間房仲係好明亮嘅。呢邊就建議放翻我哋嘅書櫃啦。咁平時我哋睇書啊，或者做功課啊，都係非常之明亮同埋舒服。睇書睇攰咗，我哋仲可以直接望一望我哋嘅田園風光，都好養眼嘅。我覺得咁之前咧就做咗個上下床嘅，呢個上下床咧啲木質都仲係可以嘅，不過都係有少少裂紋啦，修復翻都係可以用翻嘅。咁唔需要上下床嘅朋友咧，將呢張床掉咗佢，換翻個1.5米嘅床。睇起身咧就會更加闊落啦，成間房。咁呢張床咧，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可以有儲物空間。如果係小朋友住嘅話咧，我覺得放翻佢哋啲衫褲鞋襪都係夠嘅，唔需要再擺個衣櫃。咁樣咧就會闊落好多啦嚇。好得意嘅燈啦，仲有我哋嘅隔離冷氣都係可以繼續使用翻嘅。基本上呢間屋咧入翻嚟真係咧修復一下埲牆咧，同埋打掃一下衞生咧就冇問題噶啦。我睇呢個櫃先，呢個櫃冇壞嘅。呢度咧廚房咧佢係有生活痕跡嘅，所以油煙咧係會比較重翻啲，尤其是係呢部抽油煙機，真係要叫阿姨過嚟大掃除一番，同埋我哋個爐頭都係，其餘用翻咧係冇問題㗎嚇，就係需要大掃除啦。咁儲物空間嚟講咧，我覺得係比較足嘅呢個廚房，因為我哋而家係2房啊嘛。如果住一家3口嘅話咧，呢個或者3口或者4口咧都係夠㗎啦。佢頂度有儲物啦，下面呢度咧都有儲物嘅。所以咧，儲物空間廚房嚟講係比較足㗎。仲有我哋嘅3門嘅雪櫃啦，3門雪櫃咧而家係通咗電嘅情況下，不過雪櫃有啲污糟啦。雖然佢仲係可以使用，但係都需要大清洗一番，咁就可以用翻。咁我哋就會比較放心啲啦，係咪？嗱，上面都係仲有我哋嘅儲物空間㗎嚇，非常之足啊！廚房嚟講，儲物空間。咁廚房咧仲有一個生活小陽台喎，所以好多業主咧就會將洗衣機擺喺我哋嘅生活小陽台度啦。咁我哋嘅陽台就可以比較美觀啲啦。咁我哋喺呢邊洗完衫咧嚇，呢個係 TCL 嘅洗衣機啦嚇。洗完衫之後，我哋直接都可以喺我哋嘅生活小陽台度晾㗎，因為佢將嗰個晾衣杆咧就放咗喺我哋嘅生活小陽台度。咁之前業主都幫我哋封咗個窗啦。如果真係喺呢邊曬衫嘅話咧，我建議將呢個窗拉開啦。咁我哋衫褲就可以曬喺呢度，或者平時落雨嘅話咧，都可以將衫褲曬喺生活小陽台度。唔落雨啊，天氣好咧，我哋就可以曬翻去露台。所以咧選擇都好多，非常之方便嘅嚇。OK，咁我哋再睇一睇我哋嘅洗手間先。
喺海悦灣呢邊咧，其實洗手間咧佢交收嗰陣時就冇做嗰個乾濕分離嘅嚇，呢個都係佢屬於佢嘅缺點啦。如果到時我哋咧收翻樓嘅業主咧，下一位業主佢係想要做乾濕分離嘅話咧，我哋可以將呢個廁所啦側一側90度咁樣，我哋呢度就可以整一個弧形嘅玻璃門推拉嗰種，咁就可以做翻我哋嘅乾濕分離啦。應該係幾千蚊咁樣嘅嚇。咁洗手間呢邊仲有個明窗嘅喎，咁樣就可以比較成個空氣都會比較好啲啦。沖完涼我哋就可以打開。不過咧，洗手間呢度咧，呢埲牆咧個瓷磚係已經甩咗幾塊，呢個都係需要我哋後期自己補翻嘅嚇。咁洗手間咧下面呢個櫃咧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嘅嚇。可能一家3口或者4口住嘅話，呢個儲物空間就會比較唔夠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呢邊再裝翻一個到頂嘅置物櫃，咁樣一家3口4口住嘅話咧，就可能咧儲物空間會比較足啲，可以放我哋啲紙巾啦、洗衣液啦，或者係沐浴露。咁我哋咧到時啲牙刷、牙膏啊、護膚品啦，可以放喺台面或者呢度下面，所以都係建議整翻個櫃嘅嚇。OK， 咁最後咧就睇翻我哋個主人房，哇！主人房咧，佢都係朝東㗎。咁我哋係2間房加我哋個廳嘅視野咧，都係一樣，係睇翻我哋嘅田園風光同埋我哋嘅山景嘅。所以都係中意田園景嘅朋友咧，呢一個單位真係可以咧留意翻啦。有我哋嘅隔離空調啦，仲有我哋嘅衣櫃同埋我哋1.5米嘅床，都係好新淨嘅，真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一套。哇！真係好舒服啊！今日我而家係晏晝，我哋主人房都係可以咁明亮。OK， 我哋出翻廳，同大家再簡單咁樣講翻，我哋呢個單位咧係69個方2房，朝東向嘅視野咧，主要係睇我哋嘅田園景同埋我哋嘅山景，綠油油一片，真係非常之舒服。如果有中意呢一套單位嘅朋友咧，記得聯繫 Angel。睇樓可以加我嘅微信啦，或者係直接打電話俾 Angel 嘅嚇。咁除此之外咧，除咗呢個單位咧，其他單位想要了解都可以評論區問翻 Angel 嘅，Angel 都會發翻個詳細資料俾大家嘅嚇。咁樣如果有中意呢邊10里嘅單位啦，3房或者2房或者1房。都可以聯繫 Angel 去各大口岸接你哋過嚟睇樓嘅。咁其實咧，接你哋過嚟睇樓期間咧，係唔需要收取任何1分錢費用㗎嚇，所以可以放心大膽咁約我哋去接你啦。你只要提前話翻俾我哋聽，你係邊個口岸、幾多點、幾多個人。Angel 都會提前到達㗎嚇。OK， 咁呢期咧介紹到差唔多啦。未訂閱嘅朋友麻煩幫 Angel 訂翻個訂閱啦嚇。你哋嘅支持係 Angel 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OK， 拜拜。記得關注再走哦。